我試我先。而家有一個漏水嘅單位，就係咧喺樓上個平台，導致有3個鋪頭咧漏水嘅。咁而家咧就逐個鋪頭揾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上去上面睇下咩情況。係有嗱呢啲明顯嘅，佢係直落嘅，佢唔係喺側邊過嘅。你可以望到嗱，而家呢啲位咧，如果係喺個邊度過咧，咁我就會睇到條水路嘅。而家佢係零零碎碎一笪咧，咁即係話佢係直落嘅，係啦。我睇埋呢度啦，佢出邊係冇嘅，出邊冇嘅，係 OK。開咗。鋪一咧，主要就係向街嗰度咧多啲滲水，而後邊咧就少咗好多滲水。跟住嚟到鋪二啦，咁咧好明顯好多修補嘅痕跡啦。咁有啲就明顯滲水啦，有啲就輕微滲水啦。咁我哋睇晒成個天花之後，再上樓上了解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鋪，3個鋪中間其中一個。咁而家我哋就嚟睇下佢樓上係點樣漏法。咁啊，呢個係第2間鋪嘅情況。即係第3間。第3間嘅情況嚇，咁呢個位有啲情況咧，就係漏咗好耐㗎啦，其實。係。漏咗好耐先會造成咁。係佢一路再耐啲咧，就到石屎啊！而家就未到。嗰啲油漆全部跌不得棚㗎，全部跌落嚟㗎。咁呢度咧就照紅外線咧，呢度都係有個濕位嘅，呢一笪濕位嚟嘅。咁呢度濕嘅，呢度都係濕得爛啦，就唔使照啦。呢度係個牆身都明顯有嘅，牆身都冇嘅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緊濕度，咁啊依家都係濕晒㗎啦。咁我哋頭先啱講啦，咁我呢個位咧全部都係濕嘅，咁個牆身都會有濕氣，咁啊上去睇睇。窗簾後邊都流。窗面後邊都流。可以。999啊，好。漏桶水㗎，我一陣有啲片俾你哋即你發埋俾我啊。係咁啊，呢度都流，呢啲都流，冷氣上邊都流，咁我好啦，咁啊呢度睇咗個平台咧，呢個位就係個防水就係需要做過啦。咁啊呢啲位就冇防水啦，要做過啦。咁而家呢啲窿窿罅罅咧，就已經係講俾人聽實漏水噶啦。係知道呢啲實漏水啦嚇 ，OK。咁呢個實漏水啦，窿窿罅罅啦。好啦，呢度咧都要做翻，但係呢一個位咧就離曬譜啊！因為呢啲咧全部入晒水嘅，呢啲窿窿罅罅。入晒水啊！全部都係吸水入水啊！以前阿梁記咧，梁記同我游嗱，唔係喎，唔係啊！上年、舊年阿高游㗎呢個。呢啲。呢個深灰嘅係阿梁記，淺灰嘅阿高嘅。全部呢啲唔做防水，咁樓下瀨嘢係正常啦。有一轉㗎啦，已經。呢啲罅啦係咪？呢啲罅咪吸水咯。咁啊呢度都做咗防水嘅。其實呢個深色同埋呢個淺色都係防漏油。咁啊，謝姐，你呢個平台就做翻個靚嘅走水啦。咁啊，唔好俾佢養水啦。如果你要做防水嘅話，一次過做完水咧，就唔好俾佢養水，走水走快啲。咁啊，呢度咧個責任咧，你證明到你冇事，擲咗水冇事，樓下唔出色水，咁啊你責任就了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有即係擲水做防水唔好嘅話咧，我而家同你擲水嘅話咧，你喺樓下咧就瀨嘢，明唔明先？咩意思？你出色水滴色水，你咪滴到周圍都係咯。我擲水擲。走去簷篷啊？係啦。呢個係啊。走簷篷。走善信就到人哋咯，係佢嘅事咯。跟住佢可能倒流翻俾你喎。冇倒流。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呢一個下邊個漏水個情況就知啦。咁呢度係街嚟嘅，咁呢度所以咧頭先睇到咧嗰啲紅外線就呢度濕嘅，邊都濕。咁頭先第二個鋪咧呢個位咧就係個漏水位。
佢下邊嗰個窗位咧就呢度漏水，一塞就漏水，一養水佢就漏水。咁啊呢個位全部都有要做過。咁尤其是呢個位咧，下邊佢濕呢啲位咧，全部都係一爆開咗入水啦，一爆開咗入水啦。呢啲棚釘位、呢啲窿位又唔填翻，佢又入水啦。呢啲後馬位啊要做啦，熱晒啦已經都。嗱呢啲咪入水咯。唔到水咧，嗱就去唔到水咧，咁就會喺呢啲邊邊罅滲落去啦。而你呢個塞親咧，佢就慢慢喺經呢個渠入嘅。明啊嘛？你企嘅位置曾經係養過水。養過水就即係會漏硬水。養住喺度唔走。所以咧，你哋而家法團就要做翻一個靚嘅斜水，通翻個渠，就唔好俾佢養水，走水快就冇得漏嘅。明啊嘛？咁即係話你呢個平台做翻一個10足10嘅防水咯。嗱，尤其是呢啲你冇啊嘛，你冇做防水啊嘛，冇防水就等於吸水噶啦。咧喺戶外嚟講咧就係唔恰當嘅。你冇做批檔不特止，即係冇做防水不特止，連批檔都唔做。起碼都批咗啲批檔，你批得唔靚都有啲泥，有啲咁樣，求其批都有啊，乜都冇。呢啲全部都係索水料嚟嘅，索水料。索水料。所以你唔使度唔度啦，你全部你下邊嗰度一定係濕㗎啦。唔係㗎，呢幅牆其實由呢度到呢一度嘅，上邊嗰啲唔關事㗎。唔係，你總之你呢一幅牆吸濕水。吸水唔緊要啊，佢下邊呢度完整嘅係喺下邊一幅矮牆嚟嘅啫。嗱個問題你聽我講，唔係唔緊要，係好緊要，因為佢呢度有條震嘅，嗰條震瀨嘢咧就係因為呢度。唔係震嘅問題啊，我係好似喺呢度，我呢度就加一紮磚上去啫喎。你係邊度啊？你係？我係呢個單位。嗰個。佢係我哥。你係呢個單位嘅，哦。呢個單位。嗱呢個係咪你負責㗎？呢度唔係我哋負責，係人哋。你會建議翻佢批翻佢做翻個防水啦，好嘛？咁另外頭先我睇到有幾個位。做呢一個工程。呢個都唔靚啦，已經呢個都唔合格。即係用呢個。呢個更加離晒譜。封翻上去係咪啊？唔係後邊啦。後邊都全部都窿喺度，全部都係窿窿罅罅嚟嘅。所以頭先我哋話咩度嗰個美容尺寸嗰個拉出嚟嗰度咧，就係呢個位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咪度出去10米啊嘛？係咪10米啊？10米啊？應該呢度開始，呢度開始。呢度開始，當就開始。4米喺入邊啊！即係喺入邊嚟喎。咁呢個就入邊嘅問題啦。你哋度出嚟嗰位咧，佢係邊咧咪有一個曲嘅，嗰度嗰邊樓梯位嗰度咪嗰入邊啊？入邊嘅事啊！嗱，我想知道咧，唔該。聽完 Raymond 嘅技術性分析之後，就會講下個責任問題啦。由於3間地鋪樓上咧係牽涉咗2個單位同埋佢哋嘅平台，咁咧根據法庭案例咧，平台嘅防水層咧應該係公用嘅。但係咧喺呢個大廈咧，咁啊歸翻個別業主，所以要解決責任問題咧，咁啊雙方要坐低慢慢傾下啦。